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VC 啊。咁我好耐都冇喺呢個 channel 度 up 過片啦。咁就係點解呢？第一就係因為開咗學，咁就比較少時間去拍片啦。同埋我掛住忙我自己本身嗰個 channel 啊，就係 JVCTOS319啊。咁大家如果有興趣都可以去訂閱我嗰個 channel 嘅，冇興趣都要訂閱啦。咁真係逼緊訂閱嘅啫。咁入翻正題先。咁我以後咧就唔會再用嗰個 JVC 新手嗰個帳號嚟到打嘅，因為我真係好嘥時間，等於重新再玩嗰個帳。咁我就不如索性直接用我個副帳用好啦。嗱，呢個就係我副帳啦，就係107呢嘅啫。咁就但係我覺得都可以做到有新手嘅效果，因為喺我心目中咧150呢以下嘅都叫新手啦。嗱，咁我哋今日咧係嚟到一跳又跳到嚟到第6級啊，係咪好驚人呢？即係本來連第一封都未打，跟住一跳跳到第6級，咁就係因為咧第6級係限時嘅，點都要拍咗先噶。咁我哋今日咧就係嚟到打呢個玉清教主嘅第6級啦。咁我就呢一個帳咧就得呢一隊叫做 OK 嘅啫，就係落坦隊裏面有呢個黑狗魔羊啦。暗精獸同埋暗狂嘅，咁隻暗狂真係攞嚟托嘅啫，未解放之前，解放之前咧係冇呢個真相嘅，只係能夠單體變全體啫。咁就我哋入關啦，因為呢個仗都冇咩特別嘅卡啦，係咯。咁其實呢一隊已經係好新手隊嚟噶，我覺得。好啦，咁順便講一講，嗱，每打完一個第6級咧，都會送一隻人面鳥啦，同埋一隻機關騎士嘅。咁我哋第一關首先就殺咗其中一隻先啦，咁就殺咗隻光嘅先，因為呢一隊嚟講呢，光我係克住佢熟啦，咁就變咗容易啲殺，咁就 OK， 咁留翻一隻嚟儲，叫儲少少技啦。嗱，咁講埋第二關先，第二關呢就係一隻解放咗嘅白虎啦，佢就係CD2入場 CD2，跟住打你一下之後 CD1，本來8000攻，跟住因應你神族成員嘅數量嚟到增傷嘅。咁好彩呢一隊呢，只係得一隻神族噶啦，咁所以冇咩特別。嗱，而家佢係骷髏骨嘅，因為我連8000血都冇。不過呢，我相信回滿咗之後佢唔會有骷髏骨嘅啩。嗱，其實我冇回到血嘅，不過呢，其實佢好低血，所以可以秒。好啦，嚟到第3關就係5屬盾啦，即係你要轉到5個屬先可以打得入嘅。咁而家就卡住啦，即係卡木豬嘅意思，即係唔夠木豬啦。咁我哋好啦，而家夠啦，咁就可以全燒，又跟住就打佢啦。咁我就因為啱先個版面我覺得好核突，所以我整一整咗先至繼續轉啦。咁好啦，咁而家就搞掂咗啦。咁好薄嘅啫，放心。咁嚟到第2條血啦，就係6康盾。咁就其實呢個關卡真係好輕鬆嘅，係真係新手都打得贏嘅。咁就求其轉下咁樣都過啦，係咯。OK。咁我發覺其實我唔講嘢啲遠珠係會好啲，所以不如我唔好講嘢。啱先有少少失誤啦，不過唔緊要啊，即係我相信呢啲失誤喺新手嚟講係經常發生嘅。如果你係一個新手，可能你會覺得我好閒啫咁樣，咁就啱嘅。咁好啦，嚟到第4關，第4關呢就係一隻叫水妹，咁我就稱佢為衰妹啦。咁就因為上次有個人讀錯咗呢，又跟住之後呢，就水妹就得到呢個花名啦。咁好啦，咁佢就係強化盾啦，即係只有我相信強化盾唔需要解釋咯，即係強化豬先有強化豬先至可以打得入啦。咁只
只要燒到5粒或以上嘅珠咧，就會製造一粒強化㗎，即係一組啦，一組5粒或以上嘅就可以做一粒強化啦。咁大家可以選擇邊打邊做強化，就係一路轉5粒，一路攻擊。不過我啱先就冇咁樣做啦。我仲以為呢一下可以打得死，突然間唔記得咗呢一個將係107咧。大家如果有興趣，可以去我 channel 睇。我今朝 up 咗一段係用3卡嚟到大戰呢一個關卡，就係洛基暗燃同埋坦幾，真係好恐怖打得。不過其實整體上嚟講都冇咩特別壓力，因為呢個關卡真係太輕鬆啦，實在。係啦，咁我特登怪講嘢，我臨時改變方向，因為講嘢我啲轉珠先至會廢啊嘛。唔係廢，即係有啲新手化咯，即係唔係有唔同嘅講法。我唔係玩啲新手廢啦，即係如果即係我以我300呢嘅身份轉4、5 com 係叫做廢到嘔電。不過如果以新手嚟講都冇咩特別嘅，其實係咯。咁呢一度咧就係能力繼承啦，即係如果你唔能夠一次過殺晒兩隻咧，佢就會繼承咗個同伴嘅血量啦，仲會好似唔知提升2倍定唔知幾多啦，係咯。咁所以一定要轉全體攻擊嚟到秒殺啦。咁上一條片咧我介紹咗咩叫全體攻擊噶啦。咁呢度咧就係光封神啦，即係呢個姜子牙就鎖咗我封神嘅技嘅，唔係封咗我神族嘅技能嘅。咁所以咧我可能要靠黑狗魔人啦，因為黑狗魔人唔係神族，咁就可以開到技嘅。鎖技真係唔可以用嗰一招技，係咯，即係見到佢綁死嗰隻洛基。嗱，咁而家都殺咗佢啦，唔需要話開咩。咁好啦，咁入到皇關就係2秒轉珠啦。嗱，示範下咩叫2秒轉珠啦。嗱，即係咁樣，佢會減到你轉珠時間得翻2秒。咁我哋就唔緊要嘅，因為我哋有坦技啊嘛。咁係時候開爆發啦。咁黑狗魔人就係一個爆發嚟嘅。咁我第一段片已經介紹咗爆發嘅係咩㗎啦，就係一係轉心，一係轉屬。咁開暗精獸就係自身攻擊力10倍，跟住開埋洛基，作為強化，跟住開埋隻暗狂都唔知有做乜嘅。咁就排珠啦。咁坦幾招技就係排珠啦，都係一個幾熱門同埋幾得人中意嘅一個嗰個叫咩技能嚟嘅。因為咧對於好多轉珠唔係幾即係唔係幾擅長手轉嗰啲人嚟講，都係一個好好嘅點講爆發咯，係咯。同埋遇上呢啲2秒轉珠可以即係可以減少咗佢個壓力咯。因為佢係規定咗一定係必定係20秒嘅。咁我哋開埋個龍克係真傷嘅純粹。OK， 咁好啦，咁加咗10% 嘅攻擊力，加埋59%，咁 OK 啦，搞掂。呢個關卡真係好輕鬆嘅，係咯。所以咪話新手都打得贏嘅。咁就示範埋話第一次通關就會送隻鳥同埋機關騎士，我啱先都講咗啦。咁好啦，哇！升咧，係咯，在於一個107咧嘅帳號嚟講，都算幾高經驗值嘅。咁同埋你首次通關當然會送多1粒魔法石啦。咁嗱，人面鳥嗱，咁呢張係新卡嚟嘅，因為呢個像從來未打過嘅，係啦。呢張就係叫做玉清教主啦。咁如果有信道教都知佢咩嚟噶啦，係咯。咁好啦，咁如果你係靈石通關嘅話，佢會加咁大隻字咁樣寫住靈石通關嘅，咁就即係我相信呢個係為咗滿足啲新手嘅啫。咁好啦，咁呢一條影片係去到咁多先啦。咁我哋下一次再見啦，拜拜。